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我係 Boris，今日係5月30號2024年。咁市場經過一個星期嘅跌幅啦，咁好多嘅 index 咧都係好混淆嘅，就係有啲 index 跌得好犀利啦，例如道指跌得特別犀利啦，但係 S&P 500同 Nasdaq 其實咧就唔係真係跌得咁多嘅嚇。咁原因當然係 Nvidia 一隻股票啦。咁但係咧，我哋最緊要就係睇下個市場內部發生咩事啦。係唔係因為息口喺度升緊，同埋強嘅美元影響嘅市場啦？嗱，今日俾大家一個徹底嘅分析，同埋咧呢個市場需唔需要做對沖，或者需唔需要做賣空呢？咁大家留意今日嘅 video 咯。首先睇一睇咧，就係呢一個聯儲局啊。會唔會喺下半年仲有機會加息啦？咁我哋就睇一睇 CME 呢個 Futures 嘅 Fed Watch Tools 啊嚇，咁佢就睇到底啊聯儲局嘅 Fed Fund Rate 咧喺6月至到出年嘅4月啊，有幾多嘅機會率係加息嘅？大家睇到咧，基本上去到9月咧都係冇機會加息嘅。OK， 即係聯儲局嘅 Fed Fund Rate 咧，都會喺5.25厘至到5.5厘之間。咁另外咧，如果你睇去到11月至12月咧，減息嘅機會率咧就已經跌到得返46%，或者得40%會減息嘅啫。呢個咧只不過係話喺11月、12月可能係有一次嘅減息機會啦。咁跟住咧要去到2025年咧，先至再有一次嘅減息機會，而且呢個百分率都係好低嘅。所以聯儲局有其他嘅局長出嚟講咧，可能甚至咧喺今年咧，我哋要加息都唔出奇嘅。咁呢個亦都係我由年頭開始就已經係估計呢個市場會有機會發生咁嘅事，就係話一路呢個通脹都相當之高。咁你叫聯儲局喺咁高通脹嘅環境，即係通脹一路都唔能夠跌破3啊，係咪？咁喺呢啲咁樣嘅環境入邊，你減咩息啫？係咪？咁股市喺度成日創新高咁樣，咁減咩息啫？咁所以咧，呢個成為聯儲局一個難處啦，就係減咗成11次息咧，結果咧通脹咧都唔能夠跌落去，再加埋咧自己咧又想谷起個股市，令到股市繼續狂升啊，因為大選年啊嘛。咁所以咧聯儲局喺兩難之間嚇，咁會造成咩後果咧？千祈唔好錯過我哋今個月嘅 newsletter， 喺我哋網站入邊有解釋點解喺呢種情形入邊咧會導致邊啲行業啊板塊係會受惠㗎。咁實質上加咗息咁耐之後咧，而且聯儲局嘅 Fed Fund Rate 一路咧都係高位嘅話咧，咁最大損害咧應該就係消費者嚇。呢一個咧就係將美國嘅 discretionary 板塊同埋咧 S&P 500咧做成一個比較啦。點解要用呢個 discretionary 板塊咧？discretionary item 咧係啲消費者買啲比較貴嘅嘢，例如車啊、遊艇啊，又或者係大型嘅 luxury item 啊、鑽石啊呢啲。咁咧如果你係都冇錢買鑽石啊、戒指啊 ，OK， 咁咧即係話消費者根本就已經係冇乜錢啦。咁咧呢啲行業表現差過 S&P 500啦。大家睇到咧呢個圖咧好緊要嘅，即係由2008年到而家2024年啦。我哋睇到咧基本上消費者咧喺2022年年頭嘅時間咧，佢哋個購買力就已經撇咗㗎啦。所以呢個 consumer discretionary 板塊咧係一路喺度創緊咩咧 lower high 同埋 lower low， 咁呢個係一個熊市嚟嘅。即係話咧 consumer discretionary 嘅股票咧好多都做得好差。而消費者亦都冇錢買呢啲嘅公司嘅貴價產品啊 ，OK 咁即係就算你話市場長期有 AI 有呢樣嗰樣，消費者冇錢都係冇咩用嘅啫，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個警告信號啦，你可以咁講嚇。同埋咧呢個一定係會長期咧就會開始會影響嗰個美國嘅消費者能力啦，同埋個股市嘅。而第二個咧更加重要嘅圖咧，就係話咧
我哋將 consumer discretionary 板塊咧同呢個 consumer stable 板塊咧兩個咧做成一個比例，做成一個 ratio。咁呢個代表咩咧？代表就係話，如果呢個消費者即係 discretionary 板塊係表現差過呢個 consumer stable 股票嘅話咧，咁咧佢就會係向下跌啦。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如果消費者真係冇錢，佢連鑽石冇錢買，咁佢只有買咩咧？買牙膏啦，買 cereal 啦，買牛奶啦。OK， 即係話佢日常需要品嘅嘢，佢先至 afford 得起，一定要買佢就要買啦。嗰啲額外唔等使嘅貴嘢，佢全部都買唔起嘅話，佢咪唔買咯。嗱，咁呢個 ratio 話俾我知咩咧？話俾我知咧，從2018年到而家，呢個 ratio 產生咗一個巨型嘅6年嘅頭啦、左肩膀啦同埋右肩膀嚇。嗱，雖然佢未去到條頸線，但係呢個你話俾我知咧，美國嘅消費者咧係窮到窿啊！咁如果佢繼續跌落嚟，跌破呢啲咧，就好明顯咧經濟咧就會走蕭條啦。嗱，咁呢個圖咧話俾大家知道咧，美國佬真係冇乜錢啦。嗱，我哋翻嚟道指啦，道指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咗咧，產生咗 double top 啦。咁道指跌幅係比起其他嘅S&P 啊，或者係呢一個 Nasdaq 係差好多。原因係道指入邊冇乜technology 股票，除咗 Apple 啦，係咪？咁你 S&P 入邊有 Nvidia 啊，Nasdaq 入邊有 Nvidia，咁當然佢哋會即係 keep 得比較好啲啦。嗱，咁我哋如果就咁睇嘅話咧，道指咧嗰個 Bollinger Band 咧喺呢啲地方係收縮咗嘅。佢有機會咧，就係話咧繼續咧收縮咧，咁佢而家已經喺嗰個 Canine Channel 入邊，呢個係代表波動開始收窄。咁如果波動開始收窄咧，佢呢個短期嗰個跌幅咧係有機會咧去翻個 Bollinger Band 嗰個下邊呢一個 support 位嘅。咁呢個位咧係大概37,000點呢個位置啦。OK 嗱。如果佢嘅 band 喺呢啲地方，同埋 Canine Channel 喺呢啲地方嘅話咧，基本上嚟講，道指咧好少機會會跌破37,000點㗎啦。除非咧呢個跌幅咧係增大咧，如果唔係嘅話咧，成個調整可能就係37,000點呢啲地方咧就結束㗎啦。嗱，如果我哋睇佢嘅月圖咧，道指咧係比所有圖咧都相當差嘅。OK。嗱，我哋見到嘅市場喺3月嘅時間咧產生高位啦，4月一個大跌啦，咁5月咧本來咧係可以 recover 翻咧所有呢啲跌幅嘅，但係咧道指咧就呢啲咧咁長嘅tails 就話俾你知咧 seller 咧控制咗道指嘅 price action 啦，咁所以咧將個價錢一路 push 去翻呢啲低位，咁呢個係 bearish 嘅 candle 嘅，即係話咧個月圖咧係 bearish，咁你預咗下個月啊，可能咧道指咧都要喺呢啲地方咧係落去嘅，先再上翻去噶。但係佢嘅 channel 咧係相當之明顯咧，就係話咧道指喺呢個 channel 入邊咧係 upward trending 嘅，即係向上 trade 緊嘅。OK， 即係話佢長期嘅趨勢咧仍然係向上嘅。嗱 S&P 500咧跌幅比較少啦，但係佢都就嚟咧 test 呢個5228呢啲地方啦。嗱5228點解重要咧？就係因為咧呢個咧就係差唔多係上一次咧佢嘅頂位咧。如果跌破咧，咁咧佢呢個突破咧就失敗㗎啦。同埋咧佢啲 RSI 咧負背離咧一路咧仲係喺度嘅。OK， 咁如果突破唔到70咧，亦都 cancel 唔到佢 RSI 個負背離嘅。咁所以 S&P 500咧最大機會率咧，佢有機會去翻個 medium line 啦，第一個啦就5100點呢啲位置咧，同埋咧佢有機會 test 翻呢一個低位咧，就4953點啦。喺未來嘅1-2個星期內就有機會咁樣發生嘅。嗱，但係咧，大家千祈唔好太過 bearish。點解咧？因為咧，如果聽日 S&P 500唔係大跌嘅話，而係反方向升嘅話咧，佢咧就會產生咧就係話咧呢一個月嘅升幅咧，就將呢一個喺4月嘅跌幅咧全部咧取消晒，即係 cancel 晒呢個跌幅。
咁如果佢能夠上翻去呢一個高位啦，即係大概去翻5300點嗰啲地方嘅話咧 ，OK，咁佢就 cancel 晒啊，同埋咧產生一個 bullish 嘅 engulfing 啦。咁咧呢個咧變咗咧，其實佢下個月嘅跌幅都唔會太多，因為佢呢度產生咗另外一個 engulfing 嘅情形出現。Nasdaq 咧經過一個星期嘅跌幅咧，佢亦都係將上個星期嘅升幅咧全部 cancel 晒啦。OK，但係納斯達克100咧，你見佢咧，佢個 angle 啊，呢個 channel 咧係比其他咧係強係斜嘅，即係話佢嘅升幅係比人哋勁啲嘅。咁佢而家 test 緊呢一個 R1 嘅地方啦。OK，所以佢遇到阻力啦。咁而且佢 RSI 負背離咧，亦都係仍然有效啦。但係如果你睇佢嘅月圖嘅話咧，我哋好明顯啊，佢而家已經係一個 engulfing 嘅 candle 啦 ，monthly candle。就算佢聽日點樣跌都好啦，佢只要佢 close 喺呢個 red bar 嘅上邊嘅話，佢呢個 engulfing 嘅 candle 仍然係有效嘅，而且佢係呢個 channel 嘅 bottom 呢啲地方咧，所以 Nasdaq 佢個跌幅嘅範圍咧，只會係好少嘅啫，相信係，即係話佢可能係大概17500點啊，至到呢個17000點左右呢啲地方嘅啫。我唔相信 Nasdaq 可以跌破呢一條即係 horizontal 嘅呢一個嘅support位啊，即係橫行 support 位啦。而呢個橫行 support 位咧基本上就係上次喺2021年嗰個高位嚇。IWM 仍然喺呢啲地方咧上上落落啦，所以呢個悶局咧一路都冇 cancel 到啦。OK，咁喺呢個星期咧，佢9個星期嘅 moving average 係 cross 咗落嚟啦，咁所以會有少少 bearish 嘅傾向啦。喺未來嚟講咧 ，IWM 咧仍然咧就係話喺加息嘅期入邊係最弱嘅股票嚟嘅，因為細股票咧佢對於息口高咧都係比較敏感啲㗎。咁我哋睇一睇一個星期、一個月同3個月嘅表現啦。好明顯咧就係電力板塊係表現最好啦。喺3個月入邊嘅回報咧係12%。咁 communication 係有10%，energy 係有6%，base material 係5%，而 technology 係4%嘅。咁最差嘅咧就係 healthcare、consumer cyclical 同埋 real estate 啦。OK，咁喺一個月入邊咧 technology 因為 Nvidia 一隻股票將佢帶高咗啦。如果唔係嘅話，佢應該係 underperform 呢個 utility 嘅板塊嘅。咁點解 utility 表現咁好咧？係咪因為淨係股市 sell off 嘅時間utility 表現好？其實唔係噶。你見到咧係3個月咧 utility 都表現相當之好嘅。OK，咁喺呢個星期個 newsletter 咧有解釋一啲基礎面fundamental 嘅原因，點解 utility 會表現好，同埋點解將來 utility 股都會表現好，甚至係加息 utility 都會表現好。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我呢個星期嘅 newsletter 啦。其實今日嘅市嘅跌幅如果你睇 market 嘅 internal 嘅話咧，一啲都唔差嘅，因為咧有77%係 NYSE 嘅股票係升嘅，只有22%嘅股票係跌嘅。咁喺納斯達克咧係有61%嘅股票係升嘅，有36%嘅股票跌嘅。咁你話大部分股票升，點解個股市會跌咧？原因就好簡單，因為而家咧嗰啲大嘅股票重磅嘅股票控制晒成個市場啊嘛。只要你啲重磅嘅股票跌嘅話，就算你細嘅股票升都唔能夠 cover 翻呢啲大嘅股票嘅跌幅啦。呢個就係而家嘅現實嘅股市市場情形啦。咁我哋睇下一個星期啦 ，Microsoft Google 或者係 Meta Amazon 全部都跌嘅，基本上只有 Nvidia 升16%。亦都有少部分嘅股票升嘅，但係呢啲咧都係比較少數。所以如果你喺呢個星期你個 portfolio 係守得住嘅話，已經相當唔錯啦。因為整體嚟講，成個市場咧都係跌嘅。咁 S&P 咧佢嘅 percentage PMO buy signal 咧由76% 跌到咧呢度而家咧係35%，即係話 S&P 500咧好多嘅 point and figure 咧係cancel 咗佢哋嘅 buy signal 啦。咁佢未到呢個超賣嘅地方咧，呢個超賣咧
係大概10% 左右啦。咁所以預計咧，我哋可能仲有機會見到市場係會有少少跌幅㗎。嗱，各位，如果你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你可以俾個 like 俾我啦嚇，同埋咧可以 share 我哋嘅分析俾你嘅朋友。咁我哋今日咧呢啲嘅 preview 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